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E38領風團的核心，我叫 Alan。大家見到我咧，通常都會問我咩啊？泰國市場啦，係咪？我亦都咧喺過去咧1個月當中咧，有1個星期啊，啱啱上個禮拜啦，我都去咗1個禮拜嘅泰國當地咧，就去拓展我哋嘅泰國市場嘅。OK，我相信咧好多拍檔咧都萬眾期待緊咧有一間店鋪喎，係咪啊？因為上2個月嘅時候咧，我哋都提及過咧，嚟緊咧我哋將會喺曼谷咧正式有一間店鋪咧係我哋 E38去管理嘅，因為之前暫時未有喺曼谷嘛。OK， 咁嚟緊咧呢間店鋪咧亦都地址亦都 confirm 咗㗎啦，陣間都有啲圖可以睇下。OK， 咁而另外咧呢個嘅地區咧其實都近呢個嘅我哋叫做唐人街嘅。OK， 咁佢叫陳龍鎮。OK， 咁其實都屬於曼谷市中心。佢距離總公司嚟講咧如果唔塞車啊，大約係15至20分鐘到車程啦。塞車冇得講啦，因為曼谷出名㗎嘛，出名就塞車。OK， 咁而且咧呢個店鋪咧都幾大㗎喎。OK， 咁我哋可以望下啲相片。OK， 外觀嚟講都橫面都幾闊落㗎。而且咧當中咧其實咧佢都有一個培訓中心啦、培訓室啦。而呢個培訓室咧大約咧都容納到，我諗相信都超過50人嘅可以。OK， 咁而且咧喺外面我哋叫做個鋪面嘅位置嚟講咧，加埋培訓室超過1000尺嘅。OK， 其實都闊落到不得了，大家睇到相片咧，其實就會知道啦。OK， 咁呢個店鋪嚟講咧，喺附近嚟講咧，佢都係一個幾主要嘅地區咧，就因為佢成隔離係一啲我哋叫做街市啊。OK， 咁好多一啲嘅居民咧，亦都會其實路過我哋嘅店鋪啦，對面啊都好方便有嘢食。而附近咧都有呢啲嘅大型嘅商場。OK， 咁嚟緊咧，我哋 E38嚟緊講嘅，我哋叫做一個咩2合1店鋪嘛。咁呢個2合1店鋪咧，亦都將會咧完成咗個合約之後，咁我哋都會再去申請咧，就將呢間店鋪咧就變成我哋喺泰國首間嘅一個2合1嘅店鋪㗎啦。咁頭先咧，我哋提及過話，我哋喺曼谷嘅新店鋪啦，係咪？咁我哋而家咧，因為我哋過到去咧，最主要咧，其實差唔多7天嚟講咧，7日都喺呢個我嘅芭提雅嘅店鋪當中嘅。咁喺芭提雅店鋪當中咧，咁我當然過去馬不停蹄過去搞培訓啦，係咪？咁我哋香港最熱門啊，而家有邊2個課程我哋經常性去學習啊？一個啱啱最熱烈嘅咩啊產品啦，紅光行動啦，係咪 ？OK， 另外一個咧就係我哋2個字嘅計劃。OK， 咁好啦，咁呢個紅光行動嚟講咧，因為佢哋嗰邊當地咧原來咧其實未有得賣嘅喎。OK， 咁所以咧好在我都有帶住1、2條咧就過去咧，就去諗住俾佢哋試用下，未有得賣都唔緊要啦，試下先啦。試完個效果之後咧，有幾個拍檔出嚟效果幾唔錯喎，尤其是 Ivy 啊，即係我泰國邊嘅店長咧，佢都有啲親身嘅經歷，佢只係用咗1、2晚啫，已經感覺個效果係好好。咁跟住之後咧，連續幾日嚟講咧，加埋都有3、4班人咧，即係為數唔可能啊，每班人3至4個咁樣啦。特登咧過嚟啫，就係了解我哋呢一個紅光帶嘅呢個威力。過程當中咧，我都不斷咁同佢哋講解啦，同埋咧就好在我都有上下堂啫，聽阿平哥老師講究竟我哋點樣運用呢個我哋嘅紅光帶。OK， 我哋亦都咧，因為呢個紅光帶嚟講咧，泰國係未有啊。但係咧，原來咧喺上個月份嘅時候咧，公司已經喺佢哋一啲嘅大會嗰度咧，公佈咗一啲嘅消息，就係都講解過下呢個紅光帶嘅功效同埋作用㗎咯喎。咁所以咧，我反而原來有幾個拍檔，原來佢本身已經知道呢個紅光帶，亦都期待已久喎。過到去嘅時候咧，我同佢計下數咯，係咪？因為咧喺泰國嘅店鋪嚟講咧，水機佢哋唔係太好賣嘅。OK， 咁但係咧，原來紅光帶嚟講咧，喺我 so far 呢幾天去同佢哋不斷講解嘅時候咧，反應就好熱烈啦。我亦都喺度同佢哋計數啦，計咩數咧？因為泰國嚟講咧，紅光帶大約咧，問過下公司啦嚇。佢就話咧嗰個價錢嚟講咧，大約係1萬匹或者1萬匹多少少咁樣。OK， 咁我計個數，我計咩數又？因為泰國同香港少少唔同㗎嘛，即係個制度上，佢多咗一樣嘅獎金，嗰樣嘢叫 DP 啦，同埋咧佢嚟緊呢啲店鋪亦都係有5%。咁你就計問哇，原來啊未計 EV， 即係未計我哋成日講我哋嘅 EV 啊。OK， 淨係講佢哋基本嘅生活咧，佢原來賣5條嘅紅光帶度咧，計埋 DP 計埋5%咧，差唔多每賣一條有成2000匹嘅泰幣。咁即係話賣4、5條嚟講咧，佢已經好過其他人咩啊打工咯。OK， 所以咧我深深感受到咧嚟緊呢條紅光帶咧，將會帶嚟俾泰國咧一個好不平凡嘅一個衝擊啊！因為咧喺當地嚟講咧，同香港有少少唔同嘛，可能大家指水唔同啊，但係咧調翻轉佢哋大部分咧嘅人士都係一啲我哋叫做服務行業啊。成日企啊，成日坐啊，尤其是我做嗰區啦，即係芭提雅啦。OK， 咁所以咧，其實好多做開喺出邊做開平日嘅工作嘅時候，嚟到我哋店鋪行過睇過，望完紅光帶嘅時候咧，其實正有幾個街客都已經話有興趣想買，所以期待已久啦。佢哋亦都希望公司快啲咧將呢個產品引入泰國。以我嘅資料所知咧，就係公司而家就通過緊一啲海關嘅核實啦，核實咗之後咧，基本上都希望喺泰國呢度大賣㗎啦，因為佢早2個月已經講緊呢個嘅產品。
OK， 好啦，咁啊好啦，第二樣咯喎，第二樣就係咩啊？紅光帶，紅光帶第二咧就係話我哋嘅 E38，我哋成日講嘅咩啊？兩個字計劃。OK， 呢個兩個字計劃咧，咁啊因為我哋通常成日聽香港版啊，咁其實原來咧，咁喺好多嘅唔同嘅國家當中咧，因為個制度上或者個獎金嗰度咧，同香港有少少嘅出入，咁多少少嘢嘅啫其實。咁但係咧，好在我哋經過 E38嘅培訓嘛，係咪？咁亦都問過系統啦，究竟點樣去演繹呢一個嘅泰國版嘅兩個字計劃 ？OK， 咁好啦，咁我跟住改良咗少少之後啦，咁啊將呢一個嘅計劃帶到泰國啦，咁啊馬不停蹄咧就係咁啦，紅光帶。跟住就兩個字，紅光帶，跟住就兩個字，咁不停咧就教佢哋點去演繹。So far 非常之反應非常之好啊！因為點解咧？因為喺好多嘅當地人士當中咧，其實佢哋係根本就唔知點演繹啊！有啲甚至乎咧，因為佢有幾個拍檔佢係好遠道而嚟，特登嚟見下我點樣去培訓啊，點樣去教佢哋做呢個生意嘅時候咧，OK， 咁佢哋係直情係未聽過講計劃嘅。哇！聽完之後咧，直情係叮一聲，因為哇有冇咁簡單啊？ OK， 因為喺佢哋嘅腦袋當中咧，其實佢講一個計劃係好複雜嘅，即係我哋成日講咯，我哋唔知啊，可能要講2個鐘咯，但係實際上可能真係10零20分鐘咧，已經可以將成個講晒㗎啦。OK， 咁我而且咧喺當地當中咧，我差唔多每天咧都有一個嘅培訓班咧，就係我哋成日講兩個字嘅實戰篇啊。咁我亦都將佢帶到泰國 ，OK， 日日都同佢哋做實戰，唔理佢哋有冇當日有冇OPP 啊，或者有冇客戶啦，總之完成咗之後就要求佢哋咧做一個實戰。咁我亦都咧將佢哋分做咗2 part 咯，咁一個前景啦，一個前景背景啦 ，OK。咁前景背景我直情係簡單啲啦，喺個白板度 mark 低晒啲 point， 唔該抄低晒佢 ，OK。然之後咧就等佢哋去演繹 ，OK。咁當然啦。前景背景，然之後就當然係運用住我哋嘅兩個字嘅計劃，咁希望同每位拍檔、每位新嘅夥伴咧，都能同佢哋合作愉快啦。OK， 好啦，咁咧咁啊時間就差唔多咯喎，咁咧咁啊我哋泰國嗰班拍檔咧就想同大家見下面打聲招呼喎 ，OK。好啦，咁交翻俾大組會現場嘅拍檔。